真係有興趣嘅，我係點樣揀咧？其實咧，過去幾個月你頭先講啦，有違約情況啦，有政策嘅情況啦，咁令到呢其實呢根無論 double B 好 single B 嘅板塊咧，都受到即係幾多嘅拋售。咁其實喺個拋售裏邊，我哋見到咧，有啲人就係我哋透過言語咧，就係即係好嘅嘢都掟埋出去嚇，真係唔理咁多就要掟出去。要錢唔要貨。係啦，咁但係變咗咧，就其實就好多寶咧，就喺街可以執嘅。咁當然啦，個別內房咧，因為有好多內房。不是只是發行一個債券的嘛，是發行不同所謂年期的債券啦。咁我哋在某些企業裏邊咧，其實佢短期裏邊咧係完全冇問題嘅嚇，因為知道其實佢可能已經係預先refinance 咗啊，已經預備咗個資金啊，甚至咧就知道佢有啲銷售樓宇嘅錢回籠嘅時候咧，都足夠俾某啲年期噶啦。咁所以喺嗰個情況底下咧，我哋可能未必咁中意嗰間公司，但係我哋知道呢間公司唔會違約。或者短期裏面是沒問題，那我們就會選擇短期的債券，有些短期債券講緊都十幾廿厘的，所以 在買這個特別高息債券裏面，你一定要知道你在買什麼，還有知道那間企業究竟它的現金流的程度，還有什麼時候它的債券到期，它有什麼準備是還那些債券，那現在在這個環境底下，你會 recommend 是買什麼年期是最穩陣？我們現在暫時呢就 double B 和 single B 的策略都有少少不同的，如果 single B 的我們都是買最多去到譬如2023或者2024到期的債券，如果是以 double B 呢可能就去到2025或者2026那些債券呢，我們就會做一個 trading 的動作，就是 買出買入，就不會或者不會持久，即可能5年以內的那些好一點，是沒錯，有個別啦，個別名啦，亞洲區很多選擇，因為呢我見很多人都會說美國那些通常年期長一點，亞洲那些呢就發得短一點，其實為什麼的？其實基本上就是因為第一它不需要你，它不需要那麼長，第二就是它其實在譬如講內房，其實在它2014年國家已經有個政策出嚟咧，就佢哋唔可以再發一個新嘅債券，所有所謂新資金嘅債券，所有資本都要愛嚟還舊債嘅。咁變咗佢哋有啲舊債都係講緊三四五年，咁所以都係咁樣操作嚇。咁同埋咧就係如果太長咧，市場亦都未必會完全接受佢哋嚇。所以呢個圖就俾大家睇到啦。如果要揀選都比較短年期的話，亞洲方面的選擇就比較多一點，比起環球平均其實就是最低的，所以大家可以去尋下寶。不過我們剛才有講過特定的一些譬如內房債等等那些，如果我們接下來選擇的話，其實有些人說喂買主權債那些行不行？我看完你這個圖之後我都呆一呆，哇為什麼平均的腰有成14厘的，誰拉高的？那就亞洲債券的主權債有一個很特別的地方，就是投資評級的債券呢其實他們不是很需要我們的，其實兩個投資評級的主權國家呢就是供應債券多的就是菲律賓和印尼，但是呢非投資評級呢我們叫 frontier 那些 market 呢，例如好像巴基斯坦、斯里蘭卡、越南、蒙古利亞這些，這些就是會比較需要我們多一點，是的，但是那些危機很大咁當然啦即市場有一個市場，他就要給一個即適合的所謂利率去吸引投資人啦。當然現在在指數比重最高的就是斯里蘭卡國債啦。如果大家有留意呢，斯里蘭卡本身呢都有因為疫情的原因啦，因為旅客比較少啲啦，所以都有一定的困難。在短期方面呢我們就覺得他們應該可以應付到的，但是中長期呢就要看看當地國家政府呢會不會尋求 IMF 的幫助，咁嗰個就要再觀察啦。咁所以呢個明白咗啦。咁啊，主權債通常唔係要低啲嘅咩？原來唔係啊，即係有個別國家咧，其實拉高咗個平均啦。咁然後大家都可以即係喺度選擇一下啦，即係唔同嘅地區其實個平均嗰個腰咧揸到到期嘅話，那個收益率其實都有幾不同的，即係好少聽人講話買香港、澳門嗰啲，但原來其實澳門嗰啲選擇，我聽好多機構投資者講都好多人揸喎。係啊，係啊，係 啊。其實我哋而家估計咧，嚟緊十二個月，如果你係做一個比較風險平均的一個所謂亞洲高息債嘅債券嘅盤咧，其實我哋估計嘅回報去達到7厘嘅，其實一啲都唔差嘅。咁當然你要識部署啦。咁澳門方面就絕大部分都係一
啲所謂我哋叫做 gaming，即係一啲賭場啦，係即係一啲一啲娛樂性嘅一啲板塊啦。咁嗰啲就好受呢個頭先我講嘅，即係人嘅 interaction 嘅影響啦。咁頭先我都有落講過啦，即係我哋估計啊，即係我哋估計咧就係呢方面會有改善嘅。咁變咗嚟講，你其實債券就唔同即係股票一樣，你唔可以買後邊，即係過去發生嘅嘢咧就算㗎啦，你要睇前邊嚇。